食牛油同豬油唔好㗎，會塞血管㗎。係咪全部植物油都健康呢？今日我會講各種嘅油啦，好多油我哋諗住係健康，但係其實唔健康。最後我都會分享邊隻油係最唔健康嘅。第一種油就係飽和脂肪，動物嘅油、棕櫚油、椰子油呢啲全部都係好高飽和脂肪嘅油嚟嘅。咁好多人聽到呢啲油咧就即刻避開啦，食雞又唔食佢嘅皮啊，因為呢啲油聽講係會塞血管。咁係咪呢？50年前有一個研究師叫 Ansel Keys， 佢嘅研究講到飽和脂肪會提高膽固醇同埋心臟病嘅風險，但係呢個係一個相關結論，唔係因果結論。因為去做呢個研究咧，係去睇佢哋食油同埋佢哋心臟病嘅比率，但係咧佢就係用7個國家做佢嘅結論啫。佢就講食高飽和脂肪就會提高心臟病率，但係有啲國家係食高脂肪心臟病率低嘅國家，或者都有啲國家食低脂肪心臟病率又高嘅喎。就係因為佢講1961同埋1984 Times Magazine 講到飽和脂肪會提高心臟病率同埋膽固醇，所以大家都開始好驚呢啲脂肪啦。大約50年前咧，好多 food manufacturer 就開始做低脂嘅食物，但係而家好多研究都有證明，其實脂肪同埋飽和脂肪同埋心臟病咧係冇關嘅。咁我就次次同人講，其實你想知邊隻油好或者唔好呢，就睇翻我哋以前傳統嘅食物啦。亞洲人通常用多動物油啊、牛油啊、豬油啊，或者東南亞國家都用好多椰子油，呢啲油通常都係比較高飽和脂肪嘅油嚟嘅，甚至呢啲油我哋用咗幾百年或者幾千年添。但係而家現代嘅 obesity 同埋心臟病，仲有好多種病咧，都喺50年前開始越嚟越高啦。正正就係我哋開始唔食豬油、唔食牛油、唔食椰子油，大家好驚飽和脂肪嘅時候啦。你可以睇到，其實呢啲唔係巧合嚟嘅。當大家開始好驚飽和脂肪啦 ，food manufacturers 咧就開始大嘅推廣植物油啦，就係不飽和脂肪。不飽和脂肪又分去兩種，一個係單元不飽和或者 monounsaturated fat， 同埋多元不飽和脂肪 polyunsaturated fat。單元不飽和脂肪係我哋嘅 omega 9啦，omega 9對心臟好好，例如係橄欖油同埋牛油果。咁多元不飽和咧又分去兩個，一個係 omega 3同埋 omega 6啦。omega 3同 omega 6咧係我哋身體製造唔到嘅脂肪，所以我哋係要靠食物攝取呢啲脂肪嘅。咁 omega 3有 ALA、DHA、EPA。ALA 就係植物嘅 omega 3，但係我哋身體需要 DHA 同 EPA， 所以我哋身體食咗 ALA 就要轉去 DHA 同 EPA 俾我哋用啦。咁 EPA 同 DHA 大家都知道係嗰啲深海魚入邊嘅油嚟嘅。講到 omega 6啦，omega 6咧係我哋而家喺市面見到好多例子，係菩提子油啊、粟米油啊、葵花油啊、大豆油、花生油呢啲油嘅 omega 6嘅 percentage 係高啲嘅，有啲仲高到70% 都係 omega 6嘅脂肪。omega 3係抗炎嘅脂肪，omega 6係促進發炎嘅脂肪，兩個功能都對我哋身體好重要，所以我哋 omega 6同3嘅比例係應該1:1或者4:1，即4個 omega 6，一個 omega 3。但係因為我哋現代食太多植物油，太高 omega 6，我哋 omega 6同 omega 3嘅比例咧係10:1，甚至有啲係25:1添。過量嘅 omega 6就會影響我哋身體，長期都有好輕微嘅發炎狀況，我哋就叫慢性炎症 （chronic inflammation）。呢個慢性炎症咧，同而家嘅現代疾病，例如心臟病、中風、血壓高、高膽固醇，仲有 autoimmune disease 同埋癌症都有關。好多專家咧都而家認為慢性炎症係我哋現代人嘅 silent killer。所以要減少炎症咧，就要食少啲促進發炎嘅食物。omega 6就係其中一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飯色脂肪，又係我想講嘅第3種脂肪。飯色脂肪都有天然同埋人造嘅。咁天然咧係響芝士啊、牛奶都會有嘅，呢啲脂肪係冇害嘅。但係人造嘅飯色脂肪咧就對我哋身體有害。人造嘅飯色脂肪通常都係用植物油整嘅，植物油都高 omega 6。咁而家再加上去有飯色脂肪，呢兩個加上嚟咧係最唔好嘅脂肪啦。人造嘅飯色脂肪就係人造牛油啊、coffee creamer 啊、人造酥油，用植物油高溫炸過嘅食物，同埋反覆用嘅植物油，呢啲全部都有好大量嘅飯色脂肪。呢啲人造嘅飯色脂肪，而家好多人都知道唔好啦。但係以前我哋細個嘅時候，好多人話用 margarine 人造牛油去代替啲牛油，因為佢係健康啲。而家我哋都知道呢啲油咧係會減低好嘅膽固醇，同埋會增加我哋心臟病嘅風險。咁有啲人會問我點解做飯色脂肪咧？係因為植物
油係液體嚟嘅，響室溫入邊。咁佢要增加植物油嘅 shelf life 同埋佢嘅用途咧，佢就會加啲氫氣將佢液體變去固體，增加佢個用途啦。就係呢個化學反應咧，就製造咗好多飯色脂肪啦。所以呢啲人造飯色脂肪通常都係響我哋嘅 processed food 見到噶。睇我哋 food ingredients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寫 trans fat 或者 partially hydrogenated vegetable oil， 中文就叫部分氫化植物油啦。咁我希望呢個 video 都有幫到大家啦。如果你想睇翻食油嘅重要性咧，就睇呢度啦。分享到點解我哋需要食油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，就記得俾個 like， 同埋記得訂閱我，因為下一個 video 我會分享點樣揀健康嘅油啦。咁就冇錯過啦喎，拜拜。